Hello， 大家好啊！2013年最後一條片呢，等我就教大家點樣由日裝轉做晚裝去開 party 玩啦喂！今次呢個妝呢，我真係化完10個鐘頭出街返屋企先拍噶，期間呢係冇補過妝噶。好，轉妝第一步呢，就係要整靚個底，先用紙巾呢印一印面上面嘅油同埋粉。如果你個底係打得靚嘅話呢，基本上係唔會有乜嘢印到出嚟嘅。印完油之後呢，就可以拎翻你個粉盒出嚟啦。我呢會隨身帶定一支玫瑰花水嘅，喺補粉嘅時候呢，用嚟噴濕個粉泡，然後呢先至染粉再印上面，咁樣呢啲粉就會補得貼貼服服噶啦。搞掂塊面之後呢，就可以正式轉妝啦。先幫對眼呢打好底，預備上眼影啦。首先我會拎少少香檳金 mix 埋呢個橙色嘅眼影，搽滿成個眼蓋位置，個位呢可以搽到上眉骨位左右嘅。然後呢，就喺眼尾到眼窩位掃上藍綠色嘅眼影。跟住呢，用帶有閃粉嘅黑色眼影重複掃喺眼尾到眼窩位置，不過呢，今次個範圍呢就要細少少，同埋主要針對返喺眼尾位就可以啦。然後攞少少粉紅色嘅眼影點返喺近眼頭個位置啦。最後喺返眼頭嘅 C 字位，我哋掃上銀白色嘅眼影。到下眼線啦，我首先會用黑色嘅眼線筆畫好成條下內眼線，然後呢，再攞深啡色嘅眼影掃返喺下外眼線嗰度。顏色主要都要加強返喺眼尾嘅位置。至於上眼線方面，我就會用眼線液畫返好上內同埋上外眼線㗎。眼妝畫完之後，我哋揀翻一款深邃嘅假眼睫毛嚟黐，然後呢，下眼睫毛嗰度搽埋睫毛液，成個眼妝就大功告成噶啦。你哋睇一睇兩隻眼嘅分別啦。為咗令成個妝更加有立體感啊，我會用光影膏嚟打亮翻應該突出嘅位置，譬如呢，鼻梁同額頭呢個 T 字位，眉骨嘅 C 字位啦，同埋上唇嘅唇山嘢。最後呢，唇妝方面，我今次會搽翻橙紅色。順帶提一提啊， Maybelline 呢一支嘅唇膏液呢，係唇彩嘅質地，但係佢係唇膏嘅顯色效果，真係唔錯喎。妝就轉好啦，衫同頭呢，點可以唔轉埋一份呢？所以我換好衫啦。之後呢，我 set 攣埋個頭呢，就搞掂晒噶啦。如果你唔中意放頭髮嘅話呢，可以試下將啲頭髮夾起，然後呢，再 set 高少少個頭殼頂，變成另一個 look。今次嘅分享又係咁多，有乜嘢留返2014年先再同大家講啦，拜拜。